始葬喺三面咯。你坐呢個位啊？呢個位我哥哥生前最中意坐嘅呢個位。我爸爸係洪拳嘅，佢師傅林世榮，林世榮師傅黃飛鴻，我係黃飛鴻嘅第四代。呢條視頻咧擺喺我部電話咧，應該有半年嘅時間啦。你睇下 Sammy 當年仲係白頭髮嘅，點解條咁舊嘅視頻咧我都要抄翻出嚟咧？雖然間鋪頭啲嘢食咧就普普通通，但係內容咧我覺得係值得可以出街嘅。依家下廣州太平館同香港太平館咧有咩區別？早晨，我係鄧小嫻啊。而家呢個位咧，以前我哋喺度捧啲車我哋入去邵氏片場開工嘅地方。小工會咧就喺呢度上2樓，簡稱叫19號。同我哋阿劉師傅去食一間好老字號嘅香港太平館。呢間係我細路仔，我老豆劉師傅成日帶我嚟嘅，依家我帶翻佢。係我發跡嘅近嗰段時間第一陣。一看一看，80多還健步如飛。哦，呢個你徒弟嚟嘅，佢係做大戲，佢係文武生，有你專屬台喎入邊。好大佬嘅。哦，有一張台以前係一定係佢做嘅。我而家你睇下坐唔坐都到佢張台。哇，咁幾多啊？你等陣，我大佬都嚟過。有跟梁師傅嘅台。一定坐嘅呢張台。嗱，你而家坐呢個位咧，就我哥哥生最中意坐嘅。唔係呢個我唔緊要嘅，唔緊要嘅。我都係坐翻呢個位，呢個位。太平館三寶一定要叫啊！瑞士汁啊，瑞士雞翼同埋燒魚㗎。啲人淨係覺得酥芙梨，但係呢度嘅雪糕紅豆冰係一絕。喺60幾年嘅年代咧，我哋喺太平館最中意食嘅豬髀飯，而家唔知仲有冇？而家有冇魚？應該有嘅啫，同埋煙腸魚，仲有嘅。燒豬髀啊，煙腸魚我哋啊，以前我哋過年就喺度食。係啊，我哋燒豬飯個個都食。而家仲有冇啊？而家有嘅。有。係搞一份唔該。點解一定係嚟佐敦呢間？一來近我哋就喺北海街19號嗰時，二來就係呢度咧係好多好大氣嘅藝人啦，同埋拍電影嘅人。最接地。味道都係差唔多㗎。我哋嗰陣時咧，多數食嗰啲咧，最主要就係佢嘅燒乳鴿，燒得好脆。當年嘅瑞士汁豬髀飯咧，我真係冇食過，但係而家呢一個瑞士汁豬髀飯咧，其實我覺得係麻麻地夾嘅。劉家良優惠啫，就俾一個人優惠啫。係啦，我係佢細佬，對面嗰樣我俾埋我得唔得？佢都話唔得，我係俾劉師傅嘅啫，唔會俾你哋嘅。即係佢係8折係嘛？8折。呢度係好少有呢個優惠嘅優惠。相對於而家嘅話咧，以前嘅人咧去開一間店咧，真係可以日日去嗰度食嘢嘅，唔同而家。去得100幾年歷史嘅話咧，你唔可以單用一個味道啊，係去。所以我成日都話，有一啲餐廳就係食味道，即係有一啲餐廳每一個人都有嘅，係食情懷。呢一間就係我認為我自己食情懷嘅首選餐廳。因為劉師傅就細個帶我嚟呢度食，食到我大個，依家又同翻佢嚟食。聚角點咧，因為係跟住時代消失嘅好多地方，最多人聚角點就係以前嘅電影藝人同埋劇嘅，就係喺以前嗰度有一間叫新酒店，而家拆咗啦，變茶店。嗰度就係出去拍內景嗰啲，我哋嗰時叫大老倌啦，同埋大明星就喺嗰度等嗰啲公司嗰啲車，有啲冇車㗎嘛，等嗰啲車嚟喺嗰度接嘅啫。我係我哋藝人嘅。咁另外仲有一個地方就叫做新樂酒店，呢個就係第3個點。咁有冇啲人真係知道你哋過嚟啦，專登過嚟嚟呢度食飯啦？有㗎，有。如果你可以睇我哋本書啊，廣州嘅三面咯。係啊，佢哋去過㗎，去過啊，同埋一代接一代咁叫嚟係傳承咗我哋太平館嘅歷史啦。我哋都係識皮毛少少啫，聽啊！但係你哋如果即係幫襯得耐啊，知道味道啊、轉變啊又歷史悠久就係油麻地啦，就冇話分唔分懂唔懂嘅。歷史悠久最呢間，呢間係最耐嘅，係最耐暫時。呢啲都係比較新嘅夥計。有冇一個你認得㗎？係一直話喺度嚟到同我
第一個打招呼。呢一個瑞士汁牛河咧，又的確幾好食啦。瑞士汁嘅風味咧入晒落個牛河度咧，同埋河粉都係靚河粉，所以呢個係值得試一試嘅。原汁原味啦，因為我不嬲食咧都好少見到佢白色嗰啲嘅，可能都冇叫佢兜亂啦。試下咯係可以試，可以試。一定要，因為佢有兩個醬嘅，一個就紅色嗰啲辣椒醬咧，一個就黃芥辣，一定要加。佢黃芥辣非常出色。呢隻乳鴿咧有啲似傳統用油淋上面嗰啲乳鴿啊，但係咧180蚊隻乳鴿嘅話咧，我覺得中山啊真係好似好食好多。佢係即燒俾你，即燒俾你咋係嘛？係唔係真係？佢叫劉師傅嚟先即燒咋？佢唔係咁我唔知啦。佢同咗我而家成日上去中山打波，同中山嗰啲乳鴿係唔一樣嘅，賣相就唔一樣啦。但食我就唔知，啲河粉好靚，好靚，好滑啊！個味，因為瑞士汁都係嗰個味道咯。O K 喎，睇到你個笑容就覺得 O K 喎。O K， 我唔係同太平館買告白。佢都請唔起你賣告白啦，係咪啊？唔係 OK 啊，佢太平館亦都唔需要我哋買告白，佢已經夠出名。同埋呢個乳鴿咧，嗱你新鮮嘅乳鴿咧，先至會俾埋內臟。本人咧就覺得呢隻乳鴿呢個皮咧燒得太乾身啦。都係嗰個味，牛河同埋燒乳鴿係保持水準。乳鴿嘅內臟咧都喺度嘅，反而呢個紅豆雪糕咧食到細細個嘅味，呢個雪糕就真係好食啦。好多人唔知道嘅雪糕紅豆啊，大家都以為呢度嘅梳芙咧係最出名，但係其實佢嘅雪糕紅豆都非常之好食。因為啲人過嚟拍就梳芙你啊嘛，從來冇人佢哋唔會知道呢個都係好好食嘅。呢個咧，呢度個葡國雞又好靚，呢個葡國雞好靚啊！拋開情懷咁計啦，73蚊隻乳鴿咧，其實我都覺得貴。但係將件事咧升華到去一間百年老字號食嘅藝術情況下咧，呢個咧就完全唔同啦。好啦，冇見啦，呢個蘇州唔見識㗎，廣州㗎。俾面點個關注咧。